姊妹們，願你嘅平安，祝你有一日靈性充滿，光明燦爛。今日嘅經文係加拉太書1章3至4節，英文係咁講：願恩惠平安從父神同我雇主耶穌基督歸到你嘅身上。基督照住我哋父神嘅旨意，為咗我哋嘅緣故，為咗我哋嘅罪犧牲，叫我哋可以脫離呢個罪惡嘅世代。願神祝福所有聽咗話語嘅人。喺保羅呢封書信入邊，恩惠同平安係好基本嘅問候語，但係就算冇平常普通嘅問候，其實都可以帶俾我哋好大嘅力量同祝福。恩惠同平安係分唔開嘅，因為如果冇恩惠，我哋人根本唔可能有真正嘅平安。咁一啲其實我哋喺平安嘅時候，大多數都係因為自己做錯咗嘅，或者遇到困難，環境變得唔友善，甚至遇到嘅唔易相處或者有危險嘅人。所以我哋知道平安有一部分係我哋自己可以控制，但係有好大部分其實係外在環境影響，我哋控制唔到。最近仲有啲係人為造成嘅。喺呢個時候呢，要明白一點，就係所謂嘅恩典喺希臘文叫做 charis， 佢就係帶俾我哋真正平安嘅力量。所以我唔知道呢個恩典其實唔係嚟自人，亦唔係嚟自我嘅自己，佢係嚟自我嘅天上嘅父。而呢個恩典呢，佢嘅力量之大，就係因為佢唔係人可以想象得到嘅。點解可以咩都唔做，就有一位愛我哋雇主為咗我哋去犧牲呢？而呢份安慰就係嚟自呢度。呢個係神嘅旨意，屬於耶穌嘅，所以佢願意為咗呢個罪惡嘅世代，佢放棄咗自己，佢犧牲嘅自己，成為罪嘅贖價。好，我哋要明白耶穌愛我哋，唔係淨係愛我哋好嘅一面。好多時候我哋軟弱無助，甚至係黑暗嘅部分，佢都一樣愛我哋。耶穌都知道，佢都一樣愛我哋。今朝當我哋臨緊佢嘅說話嘅時候，我哋都可以睇下我哋自己嘅黑暗到底有幾深。當你越能夠攞到冇得明自己入邊嘅黑暗，你就可以見到光。因為我哋所有屬於耶穌嘅人都有呢個光，耶穌嘅光要照入我哋生命入邊。所以等我哋回轉，等我哋被更新。希望弟兄姊妹今朝都可以有一個更新嘅早晨，咁我哋就好好啲去應用呢個光，等我哋去思想下呢個光喺我哋生命入邊點樣照亮我哋所有嘅黑暗。如果你仲有啲黑暗嘅諗法，心入邊有啲過唔去嘅事，或者有啲負面情緒，等我哋嘅當中一齊去請求上臨溫暖力量嘅光，要照咗我嘅生命入邊，等我哋一齊低頭。親愛嘅天父，我哋獻上我哋嘅感謝同讚美。主你嘅話語又再一次成為我哋嘅力量，知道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就好似太陽咁溫暖，照耀住我哋每一位弟兄姊妹。每一個願意聽你話語，願意信服你旨意嘅門徒，求你親自看顧。我哋今日都依然帶住力量去完成我哋要做嘅工作，無論喺屋企定係出面，我哋都可以充滿力量嘅去過我哋嘅日子。聽我哋同心合意嘅奉耶穌嘅名祈禱，阿哋。